今晚我哋嘅計劃就係上鳳凰山。如果聽朝好天嘅話，希望可以睇到日出。我哋而家就係出發去呢個鳳凰山，準備揾車去八公坳。而家11點半，我哋就喺度搭後面個巴士。呢班就我今晚嘅山友啦。左邊數埋去就係成成、阿良、阿耀同埋泳兒。有執嘢食，捉野豬咯。見到架車着燈啦，咁我哋就上車啦。好，半個鐘嘅車程就到八公坳，我哋落車攞埋啲背囊就準備上山，都準備出發啦。呢度就係八公坳。今日嘅裝束啦，好少行山會着羽絨嘅，因為而家嘅氣温就係16度啦。咁啊，每上1000米咧就會少6度嘅。咁我哋大概上900，更正係934。咁我諗上到去啊，大概應該係得翻10。上到去都唔知有冇2-3度。發覺着住件羽絨咧都唔係好夠。山友喎，我哋出發。啱啊，係真係啱。咦？我哋撞到嘅。我哋準備出發啦。一齊上去咯。我上去咯，我哋。羽絨之外咧，我仲會帶埋頭燈啦，因為其實天黑咧真係乜都睇唔到。上次玩完毅行者之後都冇用過，咁啊希望可以見到野豬可以照一照，等我避一避佢啦。咁我哋出發啦，即刻變咗第3隻眼啦！呢度出發啦，就大概2個半鐘。上條紅色嘅樓梯先啦，幾有儀式感似。級都整過嚟啦。沿途上去都係呢類型重新修葺過嘅石級。行咗一陣，全身已經好熱，除咗除件厚褸。熱得滯啦！呢個兄弟已經。我諗我哋唔係行咗好耐啦，而我今日嘅狀態真係麻麻地，加上個胃成日都脹痛，所以行得好慢，要多啲時間去唞。呢一次上鳳凰山都計劃咗好耐，所以無論如何都好希望一齊完成佢。都唔知行咗幾耐啦。行到一個空曠嘅位置，呢度望落去應該係東涌道同連住嶼南道、長沙一帶。上到嚟，發現有啲非法警者喺度，坐喺度唔知做咩啊！哎呀，做任務。行咗約莫1K 左右咯，個胃真係痛多咗，同埋淨係得一路上樓梯啦，比起平時行得更加辛苦。咁我哋唞下先咯，唞一陣先。跟住嘅個零鐘都係上樓梯，2.5公里啊，鳳凰山。我哋已經行咗接近3個鐘啊，而家都行咗1/3都未有。我諗今次係挑戰個級數同富士山差唔多。你行咗2日啦，同富士山差唔多。大家都要喺度唞嘅，因為大家都頂唔順。一個半個鐘，一個鐘，一個3個鐘，已經下幾個鐘。大家都唞緊，睇嚟大家都出現咗幻覺。佢後邊有光啊！你顯示得好鬼渣啊！真係冇光嘅時候。我會繼續落去。嗱，我呢度24之後。好，而家我都頂唔順啦，換翻一件長袖嘅薄啲嘅衫，因為已經行到成身都係汗，成身都係汗咁啊！好，你睇下，而家黑到，除咗我自己咩都睇唔到，係咯，就會見到隻燈籠魚啊！嗱，呢隻燈籠魚，深海燈籠魚，你見唔見到佢頭頂有個燈籠？講咗咁耐，其實一直冇離開過。哦，佢話1個鐘頭15分鐘到，唔使嘅，差唔多。唉，真係夜媽媽，凍冰冰，行下成個人又熱喎。有時我都會問下自己，點解屋企舒舒服服，而我就要喺度吹風？冇靈異事件，所以唔使神遊。呢個望落去應該係大嶼南位置啊。唉，有個觀景圖啦，但係對面係全黑嘅。而家行到咁樣都好攰，可能又凍啦，又眼瞓，翻咗成日工，所以真係有啲攰。我都要行接翻 K 嶺，上到去再瞓啦。好，下一個放工嚟啊嘛！呢個做乜嘢？好嚟，倒影射咗去個雲。行咗咁耐，咩感想啊？好易啊！下次唔行，
下次行其他太二啦。你試下就知咯。個胃好唔舒服。咦，你開始胃痛到心口痛喎？唉，而家好痛，啲人咧話要食呢只嘅，揦住。你而家咪心口又痛啊？要食呢唔係，就係胃痛應該。唔係，你係心口痛嘅。你係咪擴散咗落去個胃度啊？身體整有冇向上走或者向下走啊？你係向下走喎，而家。好似捉 I 嘅優先。揀嚟啦，揀嚟啦！我而家要同你做個 ECG 喎。咁一定係你快啲揦件衫先啦。但會胃酸過多啊。我要捍衞我嘅拉枝。使飲啲水啊。咁我就唔除開你個拉枝嚟同你做 ECG 啦。咁做拉枝點做 ECG？唔睇拉枝好難做。我哋揾個 band 呢黐住個拉枝嚟做 ECG 啦。拉枝要黐喺 ECG 喎。一鬥一鬥你啊，你啊鬥一鬥起先，鬥起先。唔得，講堅有啲胃痛。坐先，坐先。可能食得滯啦，唔係你個人又眼瞓，個肚又痛，頂下，終於俾我頂到上嚟。好感動，我哋終於到咗。因為 keep 住行，嗰種寒風刺骨嘅感覺仲未開始，即將為大家呈現礦工遇難記。臨時避風站。入去啊！934米啊！咁啊，呢度就係赤鱲角機場人工島東涌。哇！嚟到呢個鳳凰山嘅石屋啦，我仲係覺得好肚痛，好辛苦，好想嘔唔到，好攰，好辛苦，你仲有啲抽緊煙。好，瞓一陣先。而家佢哋應該又攰又凍，而我個胃都係勁痛，同埋兩邊腳都抽抽地筋。有呢班都係基民嚟嘅。真係好似嗰啲礦工咧，啊，揾咗去啲石室嗰度。而家我哋食完嘢就出去再掘礦。我知瞓覺。哇！頭先出面個景冇咗啊又。好啦。好癲！如果你話冬天佛街得飲。咁啊，飲完碗薑茶湯，即刻暖咗啲。呢度可以。因為真係凍到暈嘅，唔係講笑。我見緊阿耀整燒肉，我忍唔住影佢。咩滾？整咩燜火腩啊你？係啦，就係燜火腩。有料到。睇住煲碟啊！夜媽媽就喺度搣菜，搣咗面嗰陣就當洗咗。如果每人孭12點後千祈唔好批評我。猜輸咗食咗面嗰陣，我喺呢度做生意。生食。石屋士多。免洗菜。咁喺等天光嘅時候，突然間有副啤牌喎。咁不如提議輸得最多就出石屋做獎上額啦。計錢喎，但係。然之後自己洗翻啦。我哋飲紅酒嘅喎。我係計錢嘅喎。飲紅酒㗎。如果你冇咁忙。第三世界嘅小朋友。而家係一個緊急呼籲。第三世界。如果大家想助養呢個小朋友，每個月只需要8蚊，咁佢就可以有乾淨嘅食水。我魚上有冇？俾人救撚咗出嚟。揾痛啊，有味。你獲救咩？有咩回應？獲救廣告。獲救廣告。你幾日冇食嘢啊？要飲湯啊！不知不覺，我哋又錯過咗日出，因為咁大霧，根本睇唔到日出。而家呢一刻，我真係有種劫後重生嘅感覺。成晚就喺個山頂度吹風，真係學到好多嘢。啱你講緊咩啊？你不如講下你煮嘢嘅心路歷程啦。呢度係全港最高嘅廚房，我係全港最高嘅廚師。我今次就係唔記得帶個睡袋過嚟。呢個就係等待獲救嘅礦工。睡袋之鬼。點解你坐張凳度都會撞到嘅？我就嚟到咁石。倘若冇呢間石屋，我哋一定堅持唔到咁耐。我就呢個山區臨時避風站過一晚。如果冇呢個站，應該就
日出冇得睇，934。既然留低都冇乜意思，不如執嘢走咯。咁我哋8公牛上嚟，而家我哋就今次嘅夜行，我都學到好多嘢。首先嚟之前真係食得太飽，所以個胃真係好辛苦。忍住膝頭哥啊！另外就係裝備都唔係好夠，就算着咗羽絨都仲係好凍，可能都要帶埋啲防風嘅衫，因為係咁吹風，身體流失嘅溫度都有機會令到我失溫。影翻啲石級，吊鐘花最靚都係呢棵噶啦，你睇下，全部瓜晒。我哋睇啲級幾大。好相失嘅呢度。呢個日出團咧係違反咗商品說明條例嘅，但係咧如果呢個團改做雲海團嘅話，就絕對冇違反添啊，仲係物超所值添啊，仲要係。哇！你睇下啲級幾高，好相失啊！喺下面條路，啲鐵鏈咁樣攔住，我諗都係啲好容易差錯腳就會跌落去嘅位，都幾高。好。小心啲行，我已經見唔到前面條路啦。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前面就係斬柴坳啦。而家可以行翻去8公牛。好啊。另外就係孭多咗好多無謂嘅嘢，好似我帶咗張露營凳，帶咗上去都冇開過，同埋帶咗3支水，明明係冬天。咁凍嘅情況，本身都飲得唔多水，但我帶咗3支，帶咗上去都飲唔晒。反而睡袋呢啲咁重要用嚟保暖嘅嘢，我就冇帶到。知唔知咩嚟？但係總括嚟講，琴晚都係一個好難忘嘅體驗。最後我覺得夏天7至8月夜行上去會好啲，因為山頂已經比市區低6度，加上大風會流失身體嘅體溫。所以即使夏天上去都唔會覺得好熱，又唔需要帶太多保暖嘅裝備，可以輕裝上陣。喂，正啊！好，我哋走啦，有料到，多謝你。好，我哋搭返23號去東涌地鐵站走啦。